好啦，又到女上男下，好大嚿石同埋方敏呢，依然都會喺度嘅。大家好啊！係啦，咁上個禮拜你有啲事咁啊嚟唔到啦。咁其實我哋之前即係前一個禮拜啦，我哋講呢個奉子成婚嗰陣時候呢，都講過話，即係想留後講下嗰啲即係生仔嘅嘢嘅。係咁，我哋就間斷咗，就揾咗上個禮拜揾咗阿俊同阿浩然啊，叫浩然啦，係兩個喺度講即係講下啲界女心，其實都唔係界女心得㗎。你知阿俊一講嚟講去都過去講個套啫嘛，都話好憎人哋咧，就落酒吧咧，就好似野狼咁樣，又講呢個。其實根本上佢自己都係一個狼，不過佢係一隻沉默的狼咯。係啦，係咯。另外就都係即係寒暄幾句咁啊，我哋就咁啊完咗場咁樣。咁今日方敏翻嚟啦，咁啊梗係入翻我哋嘅正題先啦。係啊，好可惜啊！小黑咪佢今日都係唔得閒啦。係啊，佢今日直情係入咗廠啊！係啊，佢病咗啊！我知道。係啊，佢入咗廠，佢新子財多新子弱啊！呢啲係嘛？財係啊，一來即係有問佢借啲財嚟，我都想約下財富啦，同埋佢係都有啲智慧嘅才女啦，雙才兼得，咁冇辦法㗎啦。咁有病就走唔甩㗎啦。喂，好啦，咁翻嚟先啦。咁就喂我哋上個禮拜都講，我之前都講過啦，話奉子成婚啦，即係結婚，即係人生大事啦，成啦。咁好多人有選擇，即係可能選擇有計劃地結婚，亦都好中意咧就即興地結婚，係啦。咁其實我都重申啦，其實我梗係建議有計劃地啦，係咪先？咁梗係啦，因為嗰個計劃嗰個過程之中咧，都係一個。不過計劃咧就好多交嗌嘅。係㗎，因為你知啊，嗱，意見一個人嘅意見又唔同，兩個人意見可能有幾下個意見，咁啊個人好煩嘅。我通常覺得咧係女仔嗰個即係嗰個認真程度會非常之認真，即係個落力程度啊。係，無論結婚男嗰個是但啦，你中意啦。唔係，我有時覺得點解男仔會是但呢？我有諗過㗎，因為有時講因為嗰個計劃嘅時候咧，嗰個女仔係點都唔會聽你講嘅，就算你點講啲意見咧，佢都係 ban 嘅。哦，咁又係，因為係咯，你講我先，女人通常覺得講翻佢自己，唔係佢一講嗰句其實已經實行，但係佢會問多你一句。好唔好啊？唔係佢，即係明明個心態已經係即係話不如食麵啦，好唔好啊？跟住佢又個男嘅可能會話我想食飯啊。佢話哎呀唔好食飯啦，食麵好啊。根本上你已經係啦，你已經決定咗食麵，但係你要問人哋好唔好嘅。唔係女仔有時係中意嘅，又要即係男仔講下嘢，但係你知男仔有時就係有啲嘢就係點咧？唉，既然你都話咗事啦，我不如唔出聲把啦。咁有時就好多時就唔出聲咁但係唔出聲又覺得你。你有冇心㗎？係啦，啲女仔就會咁啦。你有冇心㗎？你係咪想搞㗎？你結唔結㗎？係啊，所以我都係覺得咧，有計劃地結婚啦。嗰個計劃嗰個過程之中咧，亦都係俾大家咧睇下可唔可以合格成為嗰個夫婦嘅個階段啦。如果俾我嘅話咧，真係我都寧願佢唔好出聲，得我一手一腳，全程我話事。係。你唔好揾第三者嚟 ban 我得㗎啦。係。所以我就覺得咧，即係亞洲嘅女性咧，即係尤其是中國啦，即係。啲女人都係好話事嗰啲嚟嘅，都係，所以俾其他國家睇到咧，唔會好似韓國嗰啲咁樣咯。其實好多國家其實我眼見咧，即係日本又好啦，韓國又好啦，都係大男人主義㗎嘛。係啊係。係咪先？女仔都會係即係瑟縮一角咁嘅，即係唔好話平等嘅關係先啦。喺根本嗰啲國家冇平等呢樣嘢。係啊，所以其實好多人都會覺得哇，即係中國嘅女性我係好特別嘅。係。即係好有權威㗎啦，而家去到好聽就叫權威咯，唔好聽惡咯，係啊，惡咯。所以我選擇好聽嘅詞語。係咯，麻煩咯，係咪先？咁啊係嘅，咁當然有計劃結婚相對論係啦。其實相對論咧，你有計劃，即係之前都有講過啦，奉子成婚啦。咁咧相對論都要有計劃去，即係一個小朋友要400萬㗎啦，大家都知。400萬呢個其實咧，我而家其實咧，自從李麗珊咧。成日話即係生個仔要400萬咧，其實而家好多人都掛咗喺口邊。係啊，掛咗喺口邊。其實嗰個銀行廣告真係咧嚇親好多人嘅。咁而家香港嘅出生率咧越嚟越低㗎嘛。因為你要知道一來係有好多因素嘅，唔可以賴嗰個廣告，又唔可以賴嗰間銀行。即係你知道而家生活環境。但係我有一句咧印象中咧，
就話其實唔需要400萬嘅。你個仔咧讀書咧，啲客有獎學金有剩咧，就唔使㗎啦。萬中無一啊嘛，呢個係咪先？呢個真係要。所以我印象中由400萬變咗已經唔需要有400萬呢個字啊。唔係，其實好難講㗎。你話幾多百萬幾多成咧？聽落啲數字，即係而家以前哇，你講400萬可能唔係幾多百蚊啊，大佬。你打開個銀包都唔知儲幾多日先儲到400萬，又或者哇400萬一個數好似好大咁，但係其實諗翻其實400萬又唔係好多嘅啫喎，其實。即係倒翻轉睇，而家咧，而家百萬富翁根本係收得皮噶嘛，係啊，係咪先？邊有即係之前啊，都可能有啲叫做10萬富翁，好多年之前啊，咁樣而家邊個10萬富翁啫？1000萬都叫少啦，係咪先？咁又係啊，因為講真，好似而家咁樣，我近呢半年咧，淨係即係之前而家追羅志祥啦，咁啊買埋啲嘢啊機啊手提電話啊，有陣時買隻戒指啊，跟住。買個袋啊！我真係講真，我攞出街咧，可能我成身咧幾萬蚊咁樣出去，都仲未計身上嘅衫褲鞋襪啊！咪係咯，你諗下喎。所以400萬其實真係好近嘅咋。其實係咯，不過對有啲人嚟講難啲啦，因為你諗下以前，好似我阿爸嗰啲咁嘅年代，梗係啦，10幾萬買個物業翻嚟啦，買間屋翻嚟啦，好辛苦添啊，仲要10幾萬佢唔係㗎，都其實都快供。即係快供斷，我而家轉個頭轉下手表幾百萬喎，係咪先？而家有冇咁筍嘅嘢？而家你冇500萬都買唔到樓啊！真係。唔係咯，唔係你百零萬都有嘅，睇下你嘅。即係我講新樓啦，如果你話新樓2個人單位，咁你預咗一齊結婚嘅話，你唔會買個2個人單位㗎啦。係。你都係除非你好有錢啦。係。係咪先？你一買即係3至4個人，你預你有1個小朋友至2個小朋友㗎啦。哇！而家好難講一個咧，其實我自己個心態。我唔知點解好多人都係咁諗嘅，我自己都係一樣。仔人唔係生仔啊，生梗係生啦，生幾多個諗㗎，心目中梗係想多㗎啦，係咪先？一定係。但係知道自己冇能力。係啦，就會因為有呢個諗法就係生一個好悶喎，即係衰啲講，大家嚟。即係好似我咁樣，我懂事咧，我阿妹咧8歲先出世嘅。係啊，我懂事嘅時候我8歲先，我8歲，嗰陣時咧就應該係即係6、7歲啊，嗰陣時候咧就成日老豆老母，哎呀生個細佬阿妹俾我玩啦，即係嗰陣時梗係講係嗰陣時梗會講用玩嚟形容嘅，即係生個細佬妹俾我啦，咁樣點樣，但係你要知即係當時佢哋其實可能好想生，係到我真係懂事嘅時候咧就變咗可以湊到阿妹，咁所以先至決定再生。其實我有諗一諗嘅，其實咧，如果啲夫妻咧想即係睇下自己照唔照顧到小朋友嘅時候咧，先買隻狗翻嚟照顧下先啦。有用個寵物，我覺得真係。咁又係嘅，但係個個都係貪過癮㗎，個個都話 BB 得意 BB 得意，見人個 BB 梗係得意啦，見人隻狗都得意㗎。但係唔係喎？但係狗嘅話，始終你有權唔要喎。咁唔可以即係唔係個重量啊？個重量就係個狗你可以養，係啦，你可以讓俾人，或者你揾個好好嘅人去收養佢，或者即係難聽啲講，你唔會離棄佢先啦。係即係你唔會劈佢喺街先啦。但係你喺10月懷胎逼佢出嚟嗰一下，你唔會無啦啦唔要佢噶嘛？嗱，其實我咁諗，其實要識得第一樣嘢啦，識得照顧自己先啦。咁梗係當然。即係頭先你講個情況，可能。當然我都唔想有呢事發生。你話當遺棄隻狗咁嚟睇，點解遺棄隻狗咧？咪知道自己佢唔係10月懷胎，你係攞錢，我攞金錢去衡量買翻嚟嘅。我哋唔好用10月懷胎嚟去衡量先。我哋係講緊喂自己可能真係應付唔嚟，搞唔掂。有呢啲人噶嘛？喂，大佬而家你諗下，而家啲即係好似我哋咁上下年紀20幾歲，中意去玩都唔理嘅狗。我哋唔好狗咯，即係可能自己有一啲嘢正常嘅都未搞掂。而家好似我而家成日上啲 friend 屋企咧。有啲結咗婚嘅添嘅，一上到屋企狗竇嚟嘅，真係狗竇嚟。嗰啲狗唔係狗竇，垃圾房啊！係啊，我見到個地下好似啲阿伯咁執紙皮翻嚟咧，啲報紙劈散晒。即係你話見到佢哋兩公婆住啲避孕套亂咁掉，我唔知啦。但係好奇怪，地下做咩有啲茶包喺度嘅？飲用嗰啲飲完嗰啲茶包喎，即係哇！你唔係咁污穢啊嘛？係咪先？哇！我都已經好懶嘅咯喎，我懶到啲衫咧，即係洗完咧，我劈喺張床度，我真係可以2日都可以劈喺張床度。嗱，我唔會洗完啲衫，我通常都唔會，因為係應該咁講啦，我有媽咪照顧係咪？就係因為就係咁啦，太多媽咪照顧。係啊，即係自己睇唔過眼啊，佢就會幫你執㗎啦。係啊，你諗下以前咧嗰啲即係老豆老母呢啲年代咧，我哋
佢哋自己到咁上下年紀要獨立噶嘛，同埋屋企咧就通常一興，你知以前咧有啲50、60年代中意生一竇仔咁啊，四個已經叫少噶啦嘛。係啊，最緊要生仔，揾得錢翻嚟。係咯，4個已經叫少，生多。而家啲香港地啊，啲人啊，生女好啊，生女有受惠啊！你付出嗰400萬，隨時攞得翻啊！係啦，喂，我講翻嗰個先咧，就係話，即係嗰陣時你生幾個啦？你到大咗咧，你就要做埋，好似阿爸阿媽嗰個職位，可能阿爸阿媽出去做嘢咁樣。好似我媽咁為例，我媽大家姐啊嘛。咁佢負責做咩？放學屋企湊細佬妹咯，即係堅係湊嗰啲喎，即係唔係話夠鐘，即係。好似餵小動物咁夠鐘俾啲糧佢，唔係咁樣喎，即係換屎片換成啊，孭住佢氹佢瞓覺啊，噼里卡嘢啊，餵佢食飯啊，餵佢呢樣氹佢啊，即係好多呢啲嘢喎。而家有冇呢啲情況？其實我哋冇，因為你諗下以前嗰啲呢啲咁嘅嘢，其實係一個即係點呢？佢哋已經細個啦，即係好似幾歲啊，10幾歲啦，已經識得去自己獨立之餘啦，梗係唔自己啦，亦識得照顧人哋。有啲嘢變相嚟，而家好多唔係，好似你唔好話啦，啲20歲嘅、20零歲嘅。真係唔識得搞自己喎，會㗎，最識得搞自己個髮型咯，係啊，同埋飛輪海頭啊，係咯，飛輪海頭，同埋對住個電腦咯，即係整理嗰啲電腦嗰啲嘢就好整齊嘅，係，即係電腦啲文件啊、Facebook 啊或者啲相啊排得靚靚啊，呢個 album 叫咩名？但係咧，你就係部電腦係好靚，即係入邊啲餡好靚啊，嚇，可能部主機都好靚，但係咧將你移開10cm 度咧，你張台咧。係有餅乾啊，有公仔麵啊，檸檬茶、菊花茶，就劈晒張台度。你知我見過真係有嗰啲咧，佢哋好似話嗱，有時玩電腦好中意食嘢成啊。哇！佢哋啲我自己都係一個唔係撈搞嘅，我自己一個撈搞嘅，但係我絕對唔會啲食物咧食完嗰啲碎啊、嗰啲袋啊咧擺喺度。喂，我先搞笑啊！喺度食麥記咧，點茄汁啊！啲茄汁攞張紙巾仔墊咁過底噶嘛，唔理咯，即係成笪積喺度噶，係啊，係唔識照顧自己照顧，即係咁樣噶。懶啫，係慣咗啊，因為唔知樣嘢，阿媽又唔會入佢間房嘅。有啲阿媽係點咧？佢唔係唔理個仔，而係話一來有幾個理由，一來你咁大個仔啦，我唔需要理啦；二來講多嘥氣啦，即係講多冇用噶。所以有時候諗啊，哇死啦！而家我哋俾我哋呢一代嘅人啦，呢啲咁撈舊嘅，讓人去。再栽培下一代，點栽培呢？用咩栽培？即係你都冇㗎啦。有咩嘅話，你坐喺隔離，好似阿大石咁樣坐喺我隔離。你有咩打電話俾我，send email 俾我，唔好同我兜面講啊。即係費事勞氣啊。send email 同你講啊，send 個 MSN 俾你又好，send 個 SMS 都好。唔係，你而家變相係㗎，即係佢哋呢根本就點樣，即係冇嗰個本錢喺度啊！即係以前。好似阿媽啲細個，佢哋有個本錢點樣去掟湊仔教仔，有個本錢喺度啊，已經儲嗰啲經驗喺度。唔係，不過其實都好難講嘅。而家呢個社會呢，即係講真，好多人都因為揾食翻工。係。即係講真，你有幾多，即係好老實，有幾多愛心、幾多時間、幾多耐性可以抌喺一個小朋友身上啦？即係多數都係，即係學你話齋上一輩啊嘛，多數都係而家呢一輩咪俾上一輩湊咯。係咯，咪真係咯，隔住咯，即係俾翻阿媽搞掂。係啦，乜都俾翻阿媽。係啦，得閒就同佢玩下咯。係啊，真係講真，你上一代得閒啊嘛，而家。你而家呢一代好老實，哇！真係一個禮拜可能翻足7日嘅。係。有幾好放假？我所以覺得咧，一代比一代咧，啲人情味咧，越嚟越低㗎，我就覺得越嚟越少㗎。係㗎，係㗎。係啊，越嚟越咧，即係點樣好似斷咗層咁啊！即係到時我諗緊，第日可能嗱，你諗緊若然啦，你有個小朋友第日長大嘅時候，可能即係好似你話齋 email 通訊喎，坐喺隔離 email。因為費事講真，即係我自己又玩開。如果我出嚟個小朋友鬧佢又要頂你駁你嘴嘅，打佢仲要還拖嘅添。喂，咁樣仲同佢講咁多做咩啊？嗱，不如嗱呢個時間差唔多啦，不如我想講些少先咧，就係喂，你唔好話而家即係好似生仔咁啊，好似以前咧。啲人咧中意順產噶嘛，嗌到鬼殺咁嘈咁生個仔出嚟。而家啲人咧瞓着咗，起身有 BB 玩啊！而家中意咁噶嘛，明星都中意啦，陳慧琳都中意啦，係咪先？嗱，不過我哋一陣間咧就集中講下啲生仔嘅痛，因為我知道方敏啲朋友咧都好多經歷，我聽自己啲朋友都多啦，係咪先？好啦，咁休息一陣先，轉頭翻嚟再講講。